大家好，我係菲力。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即係大家唔好介意啊，細聲就因為呢度係 Nikon 嘅博物館啊。咁因為咧呢度咧就係即係一個好難得嘅地方咧，俾大家可以睇下咧 Nikon 嘅一啲嘅即係展品，由佢嘅發展啦，亦都去到數碼時代啦，亦都去到而家 Z-mount 嘅時代咧嘅一啲產品嘅。咁我同大家就去睇下咧 Nikon 呢個嘅博物館咧有啲咩睇下。咁啊呢個博物館即係都值得大家睇啊。咁啊同大家去睇下有啲咩睇。咁同大家講一講Nikon博物館嘅一啲資料啦。咁啊，佢地址咧就喺品川嘅，咁啊好方便搭JR 啦去品川站啦。咁啊行幾分鐘咧就去到品川城際大廈嘅 C 座啦。佢嘅即係就可以去到噶啦。咁開放時間咧，大家要留意啦。咁開放時間咧就係咧10點去到咧5點鐘嘅。咁有陣時即係佢就會有唔開嘅時間啦。咁你睇翻啲日子咧，佢有機會唔開啦，假期唔開啦。咁大家要留意翻啦。佢哋咧係完全免費嘅，即係話咧你只要開放時間去到咧，咁係完全免費入去嘅。咁另外咧，佢哋有導賞服務嘅，咁啊大家可以咧同佢哋預約一啲嘅導賞服務，咁啊佢就會同你咧就講解翻即係多個語言啦，即係你可以揀唔同嘅語言，咁啊講解翻咧即係入邊呢一啲嘅歷史啊展品咧，咁啊都幾有趣嘅，大家可以咧有興趣都可以預約下呢個導賞嘅。咁一入到去咧，咁就左手邊咧會有個賣紀念品嘅地方啦、前台啦，同埋有 locker 嘅。咁大家如果想寄存物品咧，都可以喺嗰度寄存。咁當然啦，有最大嘅展品之一啦。咁啊，一入到去咧，一定會見到一嚿咧合成嘅石英玻璃。咁啊，可以俾大家摸嘅，係啊，冇錯啊，係可以摸嘅。咁大家去到咧，記得就係摸下咧咁犀利嘅一塊嘅石英玻璃啊！咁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咁 Nikon 嘅生日咧係7月25號啊！咁其實咧，即係我嘅生日咧，其實都係7月25號啊！咁啊，呢個都幾得意嘅一個緣分嚟嘅。咁如果有導賞服務嘅話咧，佢都會同你講下咧Nikon嘅歷史啦，同埋展品嘅，就好似咧即係呢塊牆咁啦，佢就會講翻咧Nikon咧咁耐以嚟嘅歷史啦，如何誕生啦，咁有啲咩歷史事件啦。咁入邊咧仲有咗好多唔同嘅展品啦，展現佢哋嘅光學技術啦，佢哋唔同嘅技術嘅，咁大家都可以細心喺度睇下。咁其實咧講真，即係如果中意相機嘅話咧，即係可以行成日都冇問題啊。咁 Nikon 嘅博物館咧點可以少得相機啊？咁啊，第一部佢會見到咧就係部大 F 啦，大 F 真係一部經典嘅機啊！咁啊，另外咧就係咧佢呢個嘅相機牆啦，我相信係啊，即係相機迷啦，即係會見到呢幅牆咧都會啊，即係覺得好興奮嘅。咁展品咧由呢個1917年起始啦，去到而家最新嘅 cassette 系統咧都有擺出嚟嘅。咁啊好多咧特別嘅機器咧，一陣都同大家咧即係可以攞出嚟講一講嘅。咁開始到展出嘅就係咧1917年至1945年間咧，咁其實 Nikon 咧即係佢之前咧就係做呢個鏡頭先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即係 Nikon 最初做鏡頭嘅一啲展品。咁當然啦，大家最有興趣嘅即係相機牆呢度呢，其實都幾好嘅。有個樣嘢就係啊，佢前面見面都有幾部機擺喺度啊，係可以咧俾你拎上手嘅，仲可以咧自己去操作撳下佢。咁呢個呢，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未曾去玩過呢啲相機嘅話呢，都可以呢，即係嚟呢度啊，即係試一試啊呢啲嘅咁經典嘅菲林相機。咁當然啦，大家咧記得要愛惜展品啦，因為佢哋擺出嚟即係俾大家用呢，俾大家試呢，咁就一定要愛惜展品。咁始終咧，即係隨住時代嘅唔同啦，咁啊有菲林機啦，有呢個數碼機啦，亦都去到咧而家即係由 F1 轉 Z-mount 嘅年代咧，即係 Z-mount 嘅即係器材咧都有擺喺度，咁俾大家望下嘅。咁但係我相信咧，大家最有興趣咧，應該係我後面呢一排由呢個我呢個係最初嘅一啲菲林機，去到之後數碼年代一路去咧。去到 Z-mount 年代嘅一啲嘅展品啦，咁其中啲展品咧，咁我都可以同大家咧去講翻少少古仔啦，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有啦，亦都好中意數碼嘅產品嘅，所以咧同大家會慢慢講翻啦啲古仔。
我諗菲林機咧好多人都好熟悉啦，咁但係咧即係我自己嘅本身中意啲數碼嘢，咁啊同大家講講咧數碼產品有咩特別啦。咁都不得不提呢一部咧就係 QV1000C 嘅。咁呢部咧就唔係一部數碼相機喎，係 Nikon 咧即係第一部叫做咧電子相機嘅。咁就係乜嘢咧？咁佢咧就係一個咧，即係用咗一個 Still Video Camera 嘅一個系統咧，咁令到呢部相機可以即時咧影咗啲相啊，就可以用電話線咧去 send 出去。咁當時咧就係負責供俾一啲報社啦，即係大型嘅報社，咁啊非常之犀利嘅一部相機。咁大家有興趣咧，我可以之後咧同大家詳細講下嘅。咁去到90年代啦，咁啊呢個 Nikon 同埋 Fujifilm 咧共同開發嘅一個 E 系列啊，咁呢 E 系列都好特別㗎。點解呢？咁我諗當時咧即係好多嘅專業嘅領域啦，例如醫療啦，都會用到一啲需要數碼即時睇到嘅影像。咁所以咧有呢個系列嘅產生啦 ，E2 啊 E3 啊，咁另外佢啲細嘅型號。咁入邊咧咁但有啲人誤會咗咧，就係呢個係一個full frame 嘅機嚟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唔係一個 full frame 嘅 sensor， 佢係咧用咗一個好特別嘅光學設計咧，令到一個咧即係細嘅 CCD 啦，咁當時係細嘅 CCD 啦，咁可以咧利用光學嘅結構咧，令到佢咧就係變成咧類近咧 full frame 嘅視覺嘅。咁呢個令到咧後世好多人咧都誤會咗佢係咧Nikon第一部嘅 full frame 機。咁但係咧呢部機係非常之得意嘅，因為佢係利用咗光學嘅結構咧，去到令到部機咧就可以令到有呢個 full frame 嘅效果嘅。咁當然啦，講翻轉頭啦，喺呢個數碼同電子產品出現嘅之前咧，大家係用菲林噶嘛，咁所以咧就有呢部咧 NT1000咧去 send 相出去嘅。咁呢個咧就係咧當年咧你影咗啲菲林啦，咁啊就需要擺落部機度咧就可以咧透過即係好似 fax 咁咧，咁啊將啲相咧就靠電話線咧就可以傳出去。咁呢樣嘢咧就係咧當年啊處理一啲好突發啦，又或者好急需要咧有一個好遠距離咧傳輸相嘅個方法啦。咁呢個小配件咧都幾得意嘅，咁佢同當年咧 Nikon F3 咧一齊推出嘅，咁係一個 Telecomfractor 啦，咁但係咧佢係一個1.6倍嘅 TC， 咁都係咧可以令到咧支鏡頭由 AMF 咧手動咧變成自動 AF 嘅，咁呢樣嘢咧都係比較得意嘅一個小配件啦。我咁相信咧好多人咧即係如果玩開菲林嘅話咧，都會有聽過咧呢個 Converter 啦。咁咧 Copex 950咧當然都會有展出啦。咁始終呢部咧係一個好經典嘅機型啦。咁好多朋友仔可能直頭啊唔止聽過啊，係擁有過添啊。咁另外咧隔離嗰部咧910都係特別嘅，因為當年咧即係據網上資料咧就係淨係日本地區銷售嘅啫。咁亦都係咧即係如果香港人咧可能未見過，因為當年咧 Copex 嘅900啦910咧都係屬於一啲專業領域嘅機型啦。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啊即係如果接觸嘅話咧，通常都係呢個 Copex 950嘅。咁除咗機嘅長之外咧，鏡頭嘅長都會有啊。咁啊一個2幅咧，咁啊展出咗咧好多 F mount 嘅鏡頭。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去望下咧唔同嘅 F mount 鏡頭啦。咁睇下咧自己曾經擁有或者擁有過邊一支。無論係即係菲林啦，又或者係數碼產品啦，佢都展出咗好多，所以咧總有一部咧你會認識或者擁有過啊。咁大家咧可以過嚟咧睇下咧，即係唔同嘅展品，咁啊睇下咧當年嘅一啲嘅唔同嘅設備啦，亦都睇下而家最新Nikon 嘅設備都會有晒喺度。咁有一部機咧可以特別同大家講下，就係 Copex 嘅 S1000PJ 嘅。咁呢部機咧就係世界上第一部咧可以內置有投影即係功能嘅一部相機。咁呢個咧都係咧 Nikon 咧就擺咗個投影機咧喺個相機入邊，即係話咧你想睇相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咧即係投射出嚟嘅。咁呢樣都非常之有趣嘅，係世界首次擺落去。咁其實 Nikon 好多世界首次嘅，好似咧世界第一部有 Android 系統嘅相機，亦都係 Nikon
Nikon 行先嘅。咁亦都其實 Nikon 咧係好多做好多創新嘅嘢，咁啊亦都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嘅。咁當然講到 Nikon One 啦，不嬲提到咧就係 AW1 啊，世界上第一部咧可以落水嘅無反機啊。咁呢部機咧係唔需要加任何嘢，已經可以直接落到水嘅。咁所以咧呢部機咧對我嚟講咧都好深刻印象嘅。咁都要講下啦，就係 Nikon 嘅 DF 啦，咁啊數碼嘅單反復古樣，咁啊好靚仔啦，咁啊銀色黑色，咁仲有咧，其實仲有個版本咧就係黑金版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有黑金版嘅咧？咁其實喺2014年咧，佢除咗即係出咗之前嘅銀版啊黑版之外咧，仲推出咗個限量版嘅黑金版，咁其實都幾靚仔。咁當然仲有呢一 set 特別版啦，就係 Nikon 100週年嘅 D500同埋 D5啊，仲有後面3支咧就24、70、70、200同14、24嘅100週年版啊。咁唔知大家有冇即係見過啦，又或者係曾經擁有啦，又或者係你已經擁有咧？記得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咁其實咧就其實都幾難得咧，可以嚟到啊博物館啊呢度去同大家拍呢條 video 嘅，因為其實咧都因為我哋即係知道啦，即係好多地方都要申請拍攝啦，咁特別係即係呢啲咁有咁多即係唔同嘅展品咧，我哋都係即係平時係少見嘅，咁所以咧咁就係拍到俾大家睇啊，係一個好事嘅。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就要親身過嚟睇下啦，咁啊，如果係即係如果大家即係冇時間嘅，咁啊可能睇條片，咁啊感受下咧呢個博物館嘅一啲魅力啦。咁博物館咧，除咗展品之外咧，即係其實仲有好多咧，即係可以睇嘅影片嘅。咁但係多嗰啲咧，就大家要親身嚟感受下咧，先至得嘅。咁啊，另外咧就佢當然啦，即係展品上面咧，佢都仲有咧，除咗相機之外，有啲測量儀啊、放大鏡啊，一啲咧佢有關咧光學或者半導體嘅展品咧。咁其實 Nikon 咧喺唔同嘅專業領域咧，其實都係好出名嘅。例如即係一啲半導體啦、光刻機啊，大家都耳熟能詳，即係好出名啊。顯微鏡咧，咁其實咧都係咧喺佢嘅領域上面咧，都係首先出名。好多咧機構咧都會係用佢哋嘅設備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喺度咧一一睇下咧，即係 Nikon 無論係相機啦，又或者係工業設備上面咧，即係一啲展品啦。咁其實咧博物館有好多展品啦，就好難一一咁拍晒俾大家睇下。同埋咧，其實佢有個期間限定嘅一啲嘅展覽啦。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嚟到嘅時候咧，都可以睇下啲展覽嘅。咁啊，當然呢啲要親身嚟睇下先至得嘅。咁啊，大家記得啦，即係如果有興趣咧，記得快啲嚟咧呢個博物館咁啊睇下啦。咁當然行完博物館咧，都係有一個購物嘅環節啦。就係咧，你可以咧，即係如果有興趣啲紀念品咧，你就可以喺機度咧，即係自行啊，就去撳咧，即係自己中意嘅物品，咁啊，然後付款，現金啦，又或者係電子支付咧，都係可以嘅。咁啊，買完之後咧，有張飛仔俾你，咁之後攞過去俾職員咧，職員就會咧攞出嚟俾你噶。咁我覺得咧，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即係好似我咁樣就買咗個杯啦。咁大家有興趣咧，其實都可以咧，睇下有咩紀念品咧，即係啱咧，就可以買一買。咁啊，因為咧佢好多紀念品就係賣完就冇噶啦，咁啊可能咧遲啲又會轉咗款，咁所以咧記得咧，即係有興趣咧就要買下啦。
咁亦都係咧記得咧佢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同埋 like 個片 share 個片。咁啊有咩意見咧可以下面留言俾我嘅。咁今日咧即係呢個咧 Nikon Museum 嘅即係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咁啊我哋下一次咧同大家講下咧其他 Nikon 有趣嘅故事，又或者 Nikon 嘅產品嘅片嘅。咁啊有咩意見記得下面留言俾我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